許 Sir 啊，咁香港粵語咪會加好多英文落去嘅，可唔可以試下你平時一般係點樣講嘅？平時一般同同事去做嘢嘅時候咧，咁可能有啲嘢要交代佢去做啦，咁就話同事可唔可以幫我咧check 下個 file 咧，咁啊睇下有冇錯喎。如果冇錯嘅話，幫我 send 俾邊個老師咁樣。哦，你一般叫同事係叫英文名定係叫中文名多啊？英文名啊。英文名，因為可能以前有中西文化嘅交融啦，咁所以好多嘅英文咧都會喺日常生活上面用咗，咁然之後你就將個廣東話同英文就會夾埋一齊去講啦。咁你而家日常生活中咧，即係食飯又好啊，返工又好啊，或者喺香港玩又好啊，其實你見到粵語、普通話同英語佢嘅使用嘅頻率，邊個會更高呢？如果我自己觀察啦，我自己呢代人咧用嘅粵語就比較多啲嘅。但去翻啲小學生啊、中學生咧，反而咧出到去見佢哋喺公園度玩咧，都係講普通話比較多嘅。哦呀，咁係點解會咁樣呢？因為可能依家係兩岸嘅交流比較頻繁，咁小朋友咧佢哋嘅溝通咧就普通話咧就相對上容易兩邊去交流啊嘛。或者佢哋本身有啲嘢都喺內地度生活開嘅，又去咗香港，咁我哋一齊去讀書啦，咁一齊讀書咁就好自然，佢哋就會普通話咧就用得多啲。咁同佢哋即係刷啲社交軟件啊，睇嗰啲講普通話嘅視頻多有冇關係嘅咧？你覺得？都有關係㗎，因為我見到啲小朋友咧睇嗰啲視頻咧，佢通常短視頻嘅，咁亦都係普通話為主為多。內地人學寫漢字咧係有拼音㗎嘛，譬如話天特意 n 天，咁香港咧點樣去教呢啲漢字嘅發音呢？你哋細個係咪都係有學粵語拼音呢啲咧？我細個冇學過粵語拼音㗎，因為好多時我哋日常生活就已經講緊粵語。係，但係點樣將佢變成一個固定嘅標準教學嘅發音呢？譬如你話做什麼？做乜嘢？咁啊有啲老師可能會發成做乜嘢，佢嗰個做呢，顯然就係唔係傳統嗰種發音啦。咁如果佢係冇拼音教學嘅話，咁啲學生咪跟咗佢發成做乜嘢咯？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呢？咁教育局嗰邊都會有一啲嘅叫做網上嘅資源啦，我哋可以將嗰個字去擺上去網上去查啦。咁嗰度都會有啲字詞嘅發音，我哋可以聽翻嘅。就係而家香港本土人呢，佢哋講嗰啲老粵語嗰啲詞呢，仲多唔多呢？譬如話咩我哋吉弟啊，咩撩楞啊，各種各樣嗰啲咯，應該相對上都少咗啦。咁你其實你覺得呢啲詞應唔應該多啲去將佢傳落嚟呢？我覺得需要啊，因為其實好形容到嗰個嘅情況啊。譬如你有冇踢足球，有冇聽過磨姜呢個字啊？冇啊，冇咧。以前我哋喺石地足球場一踢波嘅時候，腳趾一踢到個地下，諗下磨姜呢個樣係點樣？哦，磨姜，咁呢個叫磨姜。係啊，我哋淨係話拖住淨係話唔進攻喺度後場猜波就叫揼波鐘咯。係啊，你都係咁講啊？係啊，冇錯。而家青少年會唔會講呢啲詞啊？好少聽佢踢波講呢啲嘢咯。